Hello， 大家好。今日咧要同大家分享一個家常菜肉碎豆腐煮蛋。主要個材料有我哋首先將4隻雞蛋加少少嘅魚露發勻佢，擺喺旁邊備用。再落嚟，我哋就將肉碎免治豬肉加少少嘅雞汁入去，然後跟住咧將佢撈勻，再加入少少嘅水分，將佢鬆開，等佢吸收晒呢啲水分，擺喺旁邊備用。跟住咧，我哋校定一個調味汁料，1/4茶匙鹽，1/2茶匙糖，仲有1茶匙嘅生抽，同埋1茶匙嘅蠔油。跟住再加入1茶匙嘅生粉，跟住加半碗嘅清水，將佢攪勻，擺喺旁邊備用。跟住我哋就切定啲豆腐啦。今次買嘅豆腐呢係蒸煮嘅軟豆腐，我哋將佢喺橫邊切開，再界成一粒粒嘅細嘅豆腐粒。跟住就燒熱油鑊。首先呢，我哋就將免治豬肉炒熟，放咗入個鑊裏面，跟住將佢鬆開，煎完一面，跟住再反去另外一面，慢慢呢將佢炒到大半熟，7-8成熟啦，我哋就可以將佢推埋一邊，再將我哋準備好嘅蒜蓉加埋入去，跟住咧同啲免治豬肉一齊炒。炒勻咗之後，跟住我哋就加入剛才已經準備好嘅調味汁料啦。將佢加入去之後，跟住將佢撈勻。如果發覺水分唔夠嘅話，可以再加啲熱水入去。喺呢個時候，我哋想啲顏色靚啲，就加入老抽去增加佢啲顏色。跟住再試味，如果味道唔夠，我哋就加多啲嘅糖入去做調味。調好味之後，就不起擺喺旁邊備用。再用一個乾淨嘅鑊，加少少嘅油，將我哋嘅豆腐粒加入去，輕輕力慢慢咁樣推開。跟住我哋就可以加埋剛才已經準備好嘅蛋汁啦。我哋用筷子將佢同豆腐輕輕嘅攪勻，拌勻咗之後，見到雞蛋慢慢開始變熟啦。去到7-8成熟之後，我哋就可以將剛才已經煮好咗嘅免治豬肉加埋喺正中間，將佢吸收下啲味道。等雞蛋同豆腐都吸入呢個豬肉嘅汁料之後，咁就完成噶啦。話咁快就可以上碟啦。呢一味餸咧真係簡單易做，而且好適合咧小朋友同老人家食添。你哋都試下。最重要梗係幫我手分享俾多啲嘅朋友一齊追蹤我專頁啦。多謝你哋，拜拜。